今次老有所為計劃豐盛無限期，其實就係想我哋長者咧有機會多啲同後生仔交流。透過樂齡科技活動，我哋開會同學生講下日常嘅生活習慣，唔方便嘅地方。2個星期後就有呢個概念科技展啦，我哋仲可以做埋評判添。每次聽到佢哋介紹自己嘅創作，都好欣賞呢班後生仔。知道咧，佢哋都有啲咧做得好辛苦啊，因為佢話我做到通宵啊，先趕得起嗰個project 啊，咁樣我覺得佢哋都係好努力去想做一啲嘢，可以幫到我哋啲長者啦。而家年青嘅嗰一輩咧，比我哋嗰個年代咧個創意係好好嘅。希望啲學生啊同埋年青嘅嗰一輩咧更加努力，對呢個社會就作出更好嘅貢獻咯。對香港真係好有幫助㗎，咁樣全靠呢班年青人㗎啦。老有所為計劃，豐盛無限期。今次嚟咗呢度咧，真係好開心啊！今日天氣非常之好，我哋中心順安中心好好嘅，耐唔時搞呢啲活動咧，老有所為啊，出郊外啊，或者去啲學校嗰度啊，咁令到我哋咧好似學多咗嘢，又識多咗朋友啦。森林浴咧，我哋係大家圍埋一齊啦，講出自己內心嘅世界啦，同埋係喺一個平靜嘅環境之中咧去靜觀，將啲一切嘅煩惱放鬆。好似呢張相咁樣，佢咧有啲錯綜複雜啦，就可以代表我自己人生啦，係不斷要去理亂佢咯，掃平佢咯，每一枝葉，我盡量去剪翻好佢咯。我就今次上嚟就得到呢個滿足感啦。咁呢幅圖咧就係開心就望見個藍天嘅時候咧，又望嗰啲白雲咧似乜嘢咧咁我亦都係想緊我自己以前養嘅狗仔啦。雖然佢係年紀大咗就走咗啦，但係都係我一個好好嘅回憶啦。雖然係夕陽，但係我覺得夕陽都可以好靚嘅。雖然我哋近黃昏啫，但係我覺得都可以活得更加精彩嘅。而家嚟接觸吧，就覺得咧又培養自己細心啦、耐心啦，又培養自己一啲良好嘅工作作風啦，即係覺得咧做得晚年啊，人生點樣做得有啲意思。每一針勾落去嗰陣時咧，諗翻起以前啲開心嘢、唔開心嘢，但係亦都係俾我一種治癒咯，令到我可以開解到我好多以前唔開心嘅嘢。呢一個咧就係艾草棒，我哋學做嗰陣時咧係自己去紮嘅，紮實咗佢之後咧就愛嚟送俾啲獨居長者，佢可以做呢個打下啲穴位啊，同埋養生嘅。咁咧好似我哋咁周身骨痛啊，咁咪攞嚟揼下咯，揼咗幾舒服㗎。仲有其他穴位嘅。咁好似手掌心啦，呢個手背啦、膊頭啦，同埋呢啲位置啦，腰骨啦，個腳啦，咁我哋都可以揼到嘅。對其他啲老友記都好，做咗咧咁去送俾人，我仲開心，人哋收到開心我就好開心㗎。其實我係參加咗順安中心1年度啦，
有機會就見到佢一個和諧粉彩嘅活動嘅，參與唔同嘅程序或者唔同嘅主題裏邊，自己都會覺得開心咯。因為畫出嚟之後，最後嘅效果係自己都估唔到嘅。即係我哋細個啦，我就聽話講係啲彩虹通常都係落雨之後，雨後就會有晴天咯，有啲彩虹就會出現咯，係見到曙光咯，即係話真係而家人生咁樣。咁我參加咗呢兩堂課嘅學習咧，都好有感受。第一堂課嘅主題就困境啦，咁第二堂課咧主題就色彩人生啦。咁即係覺得人生的確係咁喎，走過唔同嘅階段，經歷好多風險啦，好多危難嘅地方啦。咁如果你係自己奮鬥嘅，自己積極面對嘅，係可以走出困局，就可以活到一個好精彩嘅人生地步。我哋中國都有一句古話啊嘛，窮途就未必沒路，絕處也可逢生。陸有所